吹㗎？好，去醫院吹。合埋手啊！合埋隻手先。合埋隻手。都得，咁樣都得，係。好，好，我要吹蠟燭啦。好，你話我要好多 Thomas 咁啊！好啊，唔好咁前，有一燒六親，唔好咁前，係啦，想要玩具，係啦，你眯埋眼，話想要玩具咁啊！玩具，瞓覺啊！好嘢！嗱，俾個禮物你啊！咩嚟㗎？ Thank you。咩啊？咩嚟㗎？有啲咩嘢㗎？乜嘢㗎？有個薯蛋頭啊！好似康樂姨姨玩子彈頭喎。係啊，我中意玩喎。我中意玩啊！好啊，媽媽，我哋食完蛋糕先玩啦。好啊，得啦，我哋食蛋糕啦，唔吹啦。好嗎？好啊，點樣食啊？你想咁樣食㗎？你睇你個嘴仔，啊！變咗藍色嘅，變咗藍色嘅。而家食咗個湯姆士喎，你唔好食咗嗰啲蠟啊，知唔知啊？嗯，湯姆士好酸㗎喎。